我再揾男人之點咧，仲揾到啊！原來依家呢個叫做我認真想問下，有冇人有接觸過嗰啲所謂嘅 BL 劇啊？即係男嘅劇，即係白堂成日睇嗰啲女嘅劇啦，泰國啦，但泰國原來好興嗰啲 BL 劇嘅，同埋嗰啲 BL 劇咧，由於內地係禁呢啲嘢噶嘛，咁所以咧佢哋經常會喺澳門咧就做嗰啲粉絲見面會嘅，即係如果大家有追開呢啲咧，咁你發現其實澳門係好多呢啲粉絲見面會，就係嗰啲 BL 劇嘅明星就會嚟晒澳門嗰度咁樣，冇噶嘛。嗱，我都冇 ，OK， 我都冇，留意翻，我都冇，但係好撚黐線，原來依家嗰啲 BL 劇咧已經進化到係叫咩咧？有一啲叫做 ABO 劇，我唔係基，我今日睇到啲嘢，跟住我就做下功課啊，研究下咁樣，因為依家有 AI 啦咁樣，咁起碼你揾資料方便好多啦。ABO 劇佢哋個世界觀啊，咁其實正常我哋平時睇嗰啲劇情啦，男人生仔中咗 OK， 男人生仔係簡單啲咁樣表達到啦，但係其實佢又唔係咁講嘅。嗱，平時我哋嘅睇嘅電影啦或者劇集啦，佢哋入邊得兩個性別嘅啫，男同埋女 OK。咁但係呢啲 ABO 劇咧，佢有仲多咗3種性別嘅，咁分別就係呢個A 呢個 Alpha OK， 就係屬於咩咧？佢就喺呢個世界觀嘅設定咧，就係屬於呢個天生嘅統治者、捕食者啦。咁特質就係嗰啲喺金字塔嘅頂端啊，好大隻啊，好聰明啊，有好強大嘅領導力同埋控制欲，即係嗰啲霸道總裁就係 A Alpha OK， 嗰啲皇帝將軍霸道總裁，然後 B 就係成日叫咩 Beta OK， 就係普通人嚟嘅啫，即係亦都係人口最多嘅人啦，因為佢哋普通人啦，所有能力都好普通啦，咁冇乜特別嘅啫，就係咁樣，就係嗰啲NPC 啦、上班族啦、隔離行嚟行去嗰啲人啦咁樣。然後第3 A 啱係 A， 跟住呢家 B 啦，跟住 O 就係 Omega 就係呢個咩咧？就係被動嘅生育者、受保護者。通常身材比較細小啦，皮膚好白啦，體質好弱啦，但係有極強嘅生育能力嘅。呢啲BL 劇入邊咧就會運用咗你設定，所以佢哋嘅世界觀咧就有得 Alpha 嘅男、Beta 嘅男、Omega 嘅男，然後佢哋嘅世界入邊咧好撚黐線嘅喎，佢哋 Alpha 嘅男咧係會同 Omega 嘅男交配嘅，咁然後 Omega 嘅男咧係會生 BB 嘅，係咪好撚癲啊？Lady Gaga 你要問翻佢阿媽 Lady Mama。咁但係點解我睇呢單嘢咧？咁樣啊，係源自最近咧內地咧有單嘢幾好笑嘅。總之講有個演員咁樣啦，咁啊收到通告就要拍一套劇。咁佢開頭咧都唔係好知呢套劇係咩嚟嘅，因為其實佢應該類似係客串下咁樣啦。咁唔係好多戲份，咁收到啲劇本咧都係得好少嘅一段仔，又唔齊整嘅。咁佢就糊裡糊塗咁樣咧就去咗拍啦。咁拍嘅時候咧，佢就一路等緊呢套劇嘅女主角啊之類嗰啲咁樣。咁等唔到嘅，咁直到去到最尾咧，佢先知道咧，佢拍呢套劇咧就係呢啲所謂嘅 ABO 劇啦。咁啱我睇咗少少啦，咁呢套 ABO 劇咧都好黐線嘅嚇，要摸一摸呢個，佢本身收到劇本就係摸一摸呢個女主角嘅膊頭 ，OK， 然後要聞一聞個女主角條頸，即係佢以為佢要做嘅係咁樣，但係佢以為佢做嘅對象係女主角，即係佢搭佢膊頭要聞佢條頸，佢以為係同女仔做，但係其實係男仔，但係佢唔知嘅。其實你由幾時開始發現你中意男人？我仲未發現啊。你知錯會怎樣？會這樣。我中意男人，我中意男人，我中意男人，我中意女人嘅，屌你啦！唉，屌你啦，咪碌柒，閪啦呢單嘢，唉，
成日講錯嘢，又好撚大鑊噶。OK，唉，碌柒。for watching this here video. Please like and subscribe.